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，我去食呢個韓國燒烤料理，係一個自助餐嚟嘅。呢一間漢和韓國料理係有8間分店嘅。今次我係去到觀塘亞太中心9樓嗰間，搭港鐵觀塘 B3出口，行4分鐘左右就到噶啦。呢個就係佢嘅收費，見到平日都係百零蚊嘅啫。今日呢，我係星期六去，就同我個女兩個人去。計埋加一，每人大概200蚊左右。畫面見到就係佢攞嘢食嘅地方啦，見到地方都好寬敞嘅，而座位之間都有足夠嘅距離。首先我哋睇下啲熟食嘢先，見到一啲炸饅頭啊、糕點啊、煎堆仔咁樣，隔離仲有薯條啦、粉絲啦，同埋一啲炸嘅卜卜脆咁樣。另外見到一啲九肚魚啊、薄餐同埋春卷咁。隔離仲有啲好足料嘅碗仔翅，而呢一煲就係中式嘅老火湯，呢一煲就係人參雞湯。其他熱盤好似有菜啊、燒三文魚啊、鳳爪、炒飯、豬腳薑。呢一煲係雜菜湯，呢度仲有豆腐花，仲有飯。另外一邊仲有啲壽司，但係我望落去就唔係好新鮮，覺得，所以我都冇乜點樣攞嚟食。當然今日嘅餐嘅重點就係呢個燒烤啦，呢度有唔同種類嘅肉類俾你揀，包括雞肉腸、芝士腸、火腿片、牛脷、五花腩、美國肥牛、魚柳、辣豬肉、豬扒，仲有紅腸、西冷牛扒、辣雞翼、豬大腸、牛肉同埋雞肉。行到另一邊就見到有啫喱糖、芽菜、青瓜、韓國泡菜，仲有啲雲耳同埋粟米等等。旁邊都見到有啲沙律菜、肚、番茄仔同埋西瓜。呢度見到椰汁西米糕、椰汁桂花糕，隔離仲有椰汁糕。呢度都有啲罐裝同埋紙包飲品飲飲嘅，啤酒亦都係飲飲嘅。仲有牛奶公司嘅經典包裝雪糕，有雲呢拿同埋朱古力味。首先我攞咗個人參雞湯，人參味就比較淡一啲，不過又容易入口。另外就攞啲熟食，不過不失，個碗仔翅用料十足，味道尚可。炒飯嘅味道適中，而且見到佢炒到一粒粒。我跟住攞咗啲雞翼啊、牛肉、辣豬肉同埋魚嘅。個鐵板最好較細啲火，慢慢燒，否則的話就好易燶。我哋試過燒咗牛肉，雖然就比較碎一啲，但係牛肉嘅質素非常之好，食落去嘅牛肉味唔錯。我食咗4、5串都係食呢個燒牛肉。至於個雞翼同埋魚肉就要慢慢燒啦。你見鐵嗰塊板中間都好容易燒燶，所以我哋盡量都要隔20秒到就要翻一翻。順帶一提，呢度嘅服務都唔錯，職員見到我哋塊板有啲燶，都會主動同我哋換過新嘅一塊板嘅。連呢一個辣嘅豬肉，記住就要燒耐少少，如果唔係就好易食到肚痛。呢個豬肉味都唔錯，有少少辣味調下，都好惹味嘅。最後我就攞咗啲生果啦，西瓜、桃、菠蘿同埋啲椰汁糕。椰汁糕點嘅味道都適中，不過佢冇擺落雪櫃，如果擺落雪櫃裏邊雪凍啲仲好食。埋單係392，我哋兩個人食，即係196蚊，都唔算貴價錢。
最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呢個頻道，你嘅訂閱支持鼓勵係我最大嘅原動力，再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下次再見。